繼續火焰雞煲嚇。呢個樣咩料？係啊。幾多號啊？兩碗11，差唔多燒完啦。唔好食啊肉餅，多謝，係啊，我嘢又過嚟試下肉餅啦。西青街天花板，係啦，我等佢燒完咧我就開蓋。1、2、3，呢度有喺度撳。有蝦，有大蜆，有風沙豬潤竹蔗馬蹄，蟲草花，裡面有一隻雞，所以係成鑊嘢啊！仲有蟹啊！係啊，仲有蟹喎，有蝦，有蟹，有大蜆，好攰啊！蟲草花、風沙豬潤竹蔗馬蹄啊，一隻雞，係啦，火焰雞煲，晏晝打嚟夜晚有得食，晏晝打嚟夜晚有得食，炒得可以。隻大隻㗎，邊個訂都差唔多樣㗎咋，除非好樣衰啦，嗰啲海鮮我哋就會通知客嘅，唔使驚，係啦。嗱，打電話嚟啦，234-88814，234-88874，係啦。晏晝打嚟，夜晚有得食。好，冬至快樂啊！個個新年進步，身體健康，係啊，最緊要健康。